好，Hello，大家好吓。4月2號星期四，聽日咧就開始長假噶啦吓。再提大家啦，聽日就會有地產小專家嘅。但係星期六凌晨嘅一周股市大事，同埋下星期一嘅中國民心咧，就應該係冇噶啦吓。咁就睇埋聽日嗰集啦。即係地產小專家就要下個星期三咧，先至再同大家做節目啦。其實我今朝出門口去食早餐咧，都已經見到有啲人咧就即係拖喼啊，已經係出門噶啦。可能有啲係去外國旅行，有啲翻內地都唔定嚇。我哋即係一陣間我哋都會講啦，有啲新聞根本上都即係冇人報啊，已經係冇人報啊我哋都講過啦。even 而家宏福苑啊，你見到佢香港01掟出嚟咧，都係得嗰幾千 view 嘅啫嚇。同開頭嘅時候咧，即係十幾萬 view 咧，或者係過百萬 view 咧，就真係爭好遠啦。加埋今個禮拜好多人都唔喺香港啦，係嘛？更加會少。但係我哋冇咩所謂啦嚇，我哋反正都係冇廣告收入嘅，所以咧就即係做得就做，講得就講啦，係嘛？好啦，我哋隨便攞咗呢個嚟做封面嘅啫。嗱，好快咧就網約車咧就發牌㗎啦，OK 嚇，即係話正式咧就即係入工㗎啦嚇，即係簡單講句，唔好再話我唔合法啦嚇，攞正牌啊咁樣。好啦，但係 Uber 咧香港區嘅總經理咧就話：喂，不如咁啦，你最少發3萬個牌，因為唔係淨係 Uber 咁嘛，係嘛？Uber 啊，呢個高德嗰啲都得噶嘛。我想問香港有冇滴滴啊？好似未有係嘛？即係如果落埋嚟嘅話咧，嗱，如果 Uber 咧，佢話最少唔該你發牌發3萬個，咁大家知唔知道香港有幾多個的士牌咧？我話俾你聽，如果佢發3萬個嘅話咧，我可以相當肯定啊，的士牌價咧係會即時清零嘅，跌到變零都得㗎啦，可以係。但係無論點都好啦，的士咧都係大家唔係咁中意搭嘅，我都知道，係嘛？即係無論點改咧，好多服務態度都改唔到嘅呢個。但係而家有啲新車啦，係嘛？有啲新車啊寬敞啲啊，成啊咁樣。但係好多即係如果內地嘅，我都見過有人搭的士嘅有嘅但係內地嗰啲咧通常都中意搭高德啊，或者唔搭添啦，香港係嘛？鬼佬咧，即係以前鬼仔係中意搭 Uber 嘅的士咧，其實真係香港人係比較少搭嘅，就係但係個的士牌咧，如果咁嘅話咧，我諗真係變零㗎啦應該。如果佢一發3萬個網約車牌嘅話咧，個的士牌價咧，我諗就唔使玩㗎啦一陣間同大家講下。好啦，我哋講咗啲數據先，即刻入去。今日都幾多嘢講嘅會有宏福苑個跟進啦跟住有阿潘焯鴻啊同埋阿岸伯咁樣都有跟進，先至去啲即係先至去嗰啲財經消息嘅。好啦，而家係晏晝嘅1:05啊，港股係跌到331點啊，恆指咧就24,959點。成交係1224億嚇。琴晚嘅美股係升嘅，但係而家嘅美股咧係跌緊400幾點㗎，嗰個到期嚇。好啦，鑽石狗咧就上翻去啦，372% 啊，大約上翻4-5% 度啦。美銀組合咧就178% 嘅嚇。大家如果有興趣訂閱我哋投資美股提早退休又好啦 ，YouTube 投資筆記都好啦，大家就訂閱今個月啦，4月份嚇。大家睇片尾就有㗎啦。老規矩啦，15號之前咧就要提示大家嚇，大家記住咧就課金俾我哋嚇，今個月4月份嚇，因為我哋所有節目都係冇廣告收入嘅。大家可以用恒生嘅轉數快啦，中銀啦同埋 PayPal 都得嘅。先講咗阿潘焯鴻先啦。嗱，潘焯鴻咧就已經係拉咗㗎啦嚇，即時拉咗。但係咧拉佢咧同之前嗰單嘢係無關嘅。
係同佢再之前嗰單嘢有關，即係藐視法庭嗰單。嗱，如果你咁樣講咧，就好難唔拉你嘅喎。佢網上咧就話個審裁官係垃圾，係嘛？即係佢話勞審處個法官係最底層，直頭垃圾。嗱，如果咁咧，佢唔拉你咧就好難嘅，基本上嚇。咁佢而家咧就即時入獄，咁咧就判佢坐1個月，仲有咧就要俾262000蚊嘅訴訟費。咁咧佢淨離譜到一樣嘢咧，就係喂，我要求即係緩刑上訴咁樣。咁但係個法官話：喂，你個律師都未提出申請，咁點撚樣緩刑咧？都未搞好即時入獄嚇。咁特白啲講句，到你搞得掂排到期入紙嘅時候咧，你都坐完啦，係咪先？啱唔啱啊？嗱，即係大家有時講嘢咧，即係你講嘢就唔可以咁啊嘛。我可以話俾你聽，你 even 你喺美國喺英國佢都判你藐視法庭啦，真係啱唔啱啊？你話我鬧個法官係第二個問題，你係當事人嚟噶嘛？啱唔啱啊？即係你等於個官判咗你，你當場話個法官垃圾咁樣，咁你同藐視法庭有乜分別啊？冇噶嘛，呢啲底判嘅根本，即係唔係我唔想幫佢啊？喂，你係當事人嚟噶嘛？唔講得呢啲嘢噶嘛，大佬，你都有法律常識㗎係嘛？啱唔啱啊？即係嗱，成日啲人話咩言論自由成言論自由唔係俾你咁用嘅，大佬係嘛？你可以話佢判決不公咁，但係唔可以用呢啲咁樣即係侮辱性嘅詞語啊嘛，啱唔啱啊？你喺英國個法庭我拉得你啦，都可以話你藐視法庭啦，係嘛？喂，你唔係細路仔啦，呢啲係嘛？即係判你1個月你都執到㗎啦，話俾你聽。而家熱凍你仲死係嘛？捱一捱啦，係嘛？你都冇計㗎啦嚇。即係第時自己講嘢小心啲啦，係嘛？嗱，另外一單咧，岸伯呢單嘢咧，又係令我好失望嘅。點解咧？因為咧，我睇到綠豆呢個新聞咧，其實已經係呢個新聞之後嘅1日㗎啦。OK，咁我就走入去 YouTube，我就打黃岸然。咁大家估下有幾多條片講咧？我答你1條。咁邊個台我就唔講啦，但係嗰個台咧係屌鳩岸伯嘅1條。跟住第2條片已經係1個月之前啦。咁當然即係我冇時間去揾晒啲 Facebook Twitter 逐個 YouTube 嘅頻道去揾。但係你睇下之前咧，下邊嗰紮片咧，即係1個月3個月之前咧係好多好多嘅。咁而家居然1條片仲係屌鳩佢，點解咧？冇 view 啊嘛，我都講咗冇 view 啊。嗱，我大略講啦，咁我已經錄咗呢個 Patreon 㗎啦。咁大家要聽就入去 Patreon 聽啦嚇。咁簡單講句咧，就係岸伯咧就有一個公開信，咁咧就俾咗綠豆 ，OK 咁咧就話銀行戶口咧就被國安凍結咗，係啦。咁大家要諗下啦，點解呢封信可以交到俾綠豆咧？係嘛？點解出到監獄咧？咁即係話佢係想你報導呢個新聞嘅。如果唔係呢個新聞根本唔可以出到因為大家都明啦，你探監睇住晒噶嘛，攞走任何嘢都要俾人睇過嘅。點解呢封信可以去到綠豆嘅手上咧？係嘛？即係話國安係想你哋報導嘅。如果唔係，佢直情唔俾你交呢封信出去啦，係咪先？啱唔啱啊？但係你見到冇人報導，最少我睇到嘅 YouTube 係咁樣。OK， 我唔可以全部頻道都睇晒大家原諒我，人得一個啫。咁大家就可想而知啦，係嘛？個原因就好簡單，因為冇流量，就係咁簡單。你睇翻你喺 YouTube 打入黃岸然，你就會睇到啦。除咗第1條片嗰個台屌鳩佢之外，下邊嗰啲絕大多數都係3個月前嗰啲嚟嘅，即係被拉嗰陣時，宏福苑嗰陣時。咁點解咧？因為已經冇咩人講，冇咩 view 數，係嘛？咁大家如果要聽就入去 Patreon 聽啦。咁聽朝早上就有噶啦嚇。好啦，咁跟住我哋當然要跟進埋呢一個宏福苑啦。
嗱，宏福苑咧呢一間智邦興業咧，其實就應該要拉嘅，好多人都應該係即時拘捕嘅嚇。我唔係好明點解特區政府唔作出相應嘅行為嚇，因為正常嚟講咧，佢哋應該係錄晒口供啊，已經係好啦。問題喺邊度咧？其實個問題唔複雜嘅，好簡單嘅啫。嗱，熒光幕你見到呢個林文欣咧，咁佢係一個一問三不知嘅人嚟嘅嚇。咁佢話火災之前咧，消防裝置關閉書我都未見過嚇。啱啱閂嗰個刀總掣嘅時候咧，佢就放緊假嘅，係啦。啊，你問佢所有嘢咧，佢都唔知，冇問唔清楚。咁阿主席陸啟康就話：咁你做咩嘅咧？咪咁你做乜嘢先？係嘛？我覺得呢個人乜都知，不過佢只不過係扮唔知啫。嗱，其實智邦興業咧有好多員工都好有問題嘅。嗱，其中一個咧就係呢一位文員樂善瑩啦。其實呢個文員咧，佢知道好多嘢嘅嚇，佢知道好多嘢，佢知道好多嘢都係違規添嚇。嗱，而家咧佢哋嗰幾個員工咧就走出嚟，即係話佢知道有嘢㗎啦，應該嗱。如果警方要拉佢，係拉得佢嘅，我唔知警方拉唔拉佢啊。咁但係一樣嘢咧，即係佢哋覺得，喂，而家好講啦。如果我唔講嘅話咧，到時我蝦嘢拉咗大鑊㗎咁樣，咁咧個個咧就爆料。因為呢間公司咧都唔可以再存在㗎啦，應該。咁但係有冇用咧？係嘛？啱啱有冇用先？其實係嘛？你而家先做呢樣嘢冇意思㗎啦，啲人死晒㗎已經係嘛？你而家先講真話冇意思㗎，有咩意思啫？真係如果警方要查嘅入去，我搜你文件我都攞到啦，啱唔啱啊？嗱，我哋望咗落去先啊。最大嘅問題就係話點解個警鐘係唔響啊？好啦，個問題咧原來就話佢哋要整嗰個鹹水缸、淡水缸同埋個消防缸，佢哋要整3個都要整。好啦，第一樣嘢有宏福苑有8座。呢8座所有呢3個缸都同一時間壞嘅機會有幾大咧？我答你，個壞嘅機會係0，同一時間壞嘅機會係0。點解要咁做咧？賺錢咯，就係咁簡單啫嘛。好啦，大家都知道消防缸任何喐佢咧都要有消防牌先做得嘅。嗱，我哋呢一個屋苑咁啊，前2日咧就係個水務局咧嚟整嘢，咁所以咧嗰個鹹水喉咧係要閂咗嘅，要等到水務局話得你先開得返。但係呢間公司8座大廈呢個屋苑係可以隨時去停晒啲水，然之後冇牌都走去閂得個消防缸嘅，咁係咪拉得啊？係咪咁講啊？嗱，奇就奇咗一樣嘢，閂嘅呢個工人羅國瑞佢係知嘅，佢話有消防牌先至可以閂嗰個刀掣。大家都明，你閂咗個總掣，梗係冇電啦，消防鐘點會響啫？佢係知嘅喎，佢知道冇消防牌係唔閂得嘅喎，咁佢都去閂喎。好啦，頭先講過樂小姐，佢話宏業要做維修要放水，你有電工牌，所以要幫手閂。但係我唔相信樂小姐唔知道，任何閂個消防水缸一定要有消防牌，淨係憑佢呢一句啊，已經可以的佢返去協助調查。你知噶嘛？你做呢個行業冇可能唔知噶。邊個人鬥得消防嘅嘢啊？冇人鬥得，一定要有牌。你攞個電工牌啫嘛，大佬，同消防牌兩回事嚟嘅喎，係嘛？嗱，你睇下
刪呢個羅國瑞，佢話我又想冇問過頭先姓林嗰個主任，又想問個黎經理，但係冇問，咁即係點啊？佢話我唔知道刪咗個刀掣會影響我警鐘喎，咁你估佢知唔知啊？我覺得佢係知啊，不過佢唔講嘅啫嚇。佢刪咗由佢唔知噶啦，幾時開翻咧？冇。佢就話嗱，我問阿樂小姐㗎，佢叫我刪嘅，佢係發單人㗎咁樣。其實如果我係警察，兩個拉晒，好明顯你觸犯消防條例啦，係嘛？啱唔啱啊？另一個智邦興業有限公司管理員鐘瑞霞，好啦，當日聽證會，咁咧就喊晒口出嚟，佢話冇啊。我唔係即刻走啊，係啊，佢管理員嚟嘅，我冇即刻走啊。我當時即係有喺低層拍門提醒啲住戶疏散㗎。第一，你有冇拍門？冇人知，因為啲人已經死晒啦。啱啱。第二，佢話我係最後一個離開嘅，亦都冇人知。我當你有，都唔可以將功補過。管理員有絕大嘅責任。呢啲係唔可以亂刪嘅。你今日睇到咧，佢哋而家係好驚俾人拉，所以個個都走出嚟，篤灰唔關我事啊，因為呢間公司唔會再存在㗎啦。我話俾你知。嗱，頭先嗰個肥肥地嗰個林主任，佢話刪刀掣嘅時候，佢不在職，我短暫離開咗公司。咁佢話個流程係咁喎，如果出咗事，咪覺得有問題咯；冇事咪冇咯。咁樣，哇！即係全場嘩然啦。咁即係一樣嘢啦，你唔使睇消防條例啦，係嘛？啱啱啊？嗱，正常嘅消防條例，如果根據呢度所講啊，你冇消防牌係唔刪得嘅。第二，最多係停14日。第三，你係要通知消防局㗎嘛。因為刪咗你就冇水救火啊嘛，啱唔啱啊？三樣佢都冇做，咁都得，係嘛？咁獨立委員會主席陸啟康法官，咁你做咩㗎？唔係你乜都唔係，咁你做乜嘢嘅先喺呢度，係嘛？嗱，我圈住嗰個物管電工羅國瑞，就係刪咗刀掣嘅人，呢個人要拉得㗎。呢個人要拉得，其實係拉得佢係觸犯消防條例嘅，你係唔刪得嗰個掣嘅。嗱，你唔即係佢嘅意思就係話，如果空轉嘅話咧，個缸會壞嘅。但係你都有個電工牌，你都知道冇消防牌唔刪得，你係咪要問上邊？你唔係走去問樂小姐喎，大佬，樂小姐係個文員嚟嘅啫喎，啱唔啱啊？你睇下佢點講啊？樂小姐咁講，咪照做咯，係嘛？咁即係將個波踢過去俾個樂小姐，將個波踢嚟踢去唔關我事啊咁樣。但係你有電工牌噶嘛？樂小姐做呢行噶嘛？大家都知道冇牌係唔鬥得嘅。你一刪就會刪咗個警鐘嘅總掣噶嘛？啱唔啱啊？仲有一樣嘢喎。嗱，一陣間。下一章咧，大家睇就明㗎啦。宏福苑總共有8座，8座個消防缸、水缸、淡水鹹水缸都同一時間壞嘅機會係0嚟嘅。咁點解全部都要整啊？616萬全部同你整咯，唔係點樣賺你錢啊？嗱，離譜在一樣嘢。當時咧就話：喂，有天台住戶投訴天花滲漏喎，但係當時宏業已經講咗啦，係個太陽能板嘅問題啫，唔關個水缸事。但係呢間智邦堅持要整，8座都要整。最離譜一樣嘢，原來係乜嘢咧？原來就係佢刪咗個鹹水淡水缸。就用個消防缸嚟頂，咁都得。喂，你刪咗嗰個消防裝置啊，
係要攞到 SDN 嗰個申請紙嘅大佬，係嘛？乜都冇喎，又冇通知又冇成喎，咁就刪咗咯喎。佢講話漏水，根據呢個樂小姐講啊，根本冇人講過係漏水，8座都漏水，唔會啩係嘛？熒光幕呢位咧就樂小姐啦。嗱，我諗佢而家係好驚嘅，因為咧，如果警方要佢唔好話拘捕佢，協助調查，佢一定要去，因為你係負責呢個工程噶嘛，你叫佢去刪噶嘛，係嘛？佢自己都承認㗎，你叫嗰個工人去刪噶嘛，咁你有冇問題？你話俾我知，係嘛？你做得呢個行業，你唔好話俾我知你唔知啊，啱唔啱？嗱，咁咧呢個樂小姐咧就全部爆料咩咧？就係話嗱，點解 ICU 唔出席咧？點解政府要派個律師咧？原來咧，即係之前呢一個律師講，佢話：點樣通水啫？一日做到啲咩啫？原來唔係，係5日之前啊，已經通知咗宏福苑，喂，有人嚟睇棚網啊！係5日之前啊！嗱，劉嘉敏早4到5日已經通知咗紅藝同埋管理處㗎啦，係嘛？2次，第一次6月3號嚟睇，5月29號通知咗，有佢個電郵，有佢個名，有佢簽名，有劉嘉敏 Amanda 嘅簽名嘅。第二，1月21號嚟睇。1月17號已經通知咗人哋啦，4日可唔可以做假啊？可以啦啩，係嘛？啱啱？仲有喎，呢個 Amanda 咧，即係呢個樂小姐咧，而家就冇辦法㗎啦，為求自保，一定要爆料。佢話紅藝基本上經常同呢個 Amanda，即係 ICU 應該係劉嘉敏，保持極度緊密嘅聯絡。你有咩解釋？係嘛？你 ICU 有咩解釋啊？即係你冇得拗噶嘛，大佬，人哋有埋電郵噶嘛，係嘛？所以 ICU 咪唔敢出嚟咯，就係咁簡單。如果唔係佢實出嚟㗎，佢知道身有事啊。咁呢一個劉嘉敏係咪拉得啊？啱啱？咪你話俾我聽先，究竟而家你係突擊檢查啊？定係預約檢查先？我相信係突擊檢查啦。如果預約嘅話，佢老早已經講咗啦，係嘛？咁你 ICU 又有咩回應啊？啱啱？即係你睇得到噶嘛？點會冇勾結啫？有證有據，所以你所有嘢都唔拉得唔講得出嚟㗎，係嘛？你覺得消防嗰啲有冇？你覺得屋宇署嗰啲有冇？啱啱？你覺得勞工處嗰啲有冇？係嘛？嗱，咁阿陸啟康即係大法官咧，咁已經講咗啦。嗱，我哋不設直播係驚你俾人起底同埋公審啫。咁但係咧，我諗佢都俾人起底㗎啦，應該係啊。呢個樂小姐，但係即係我奉勸大家唔好做呢啲嘢，唔啱㗎。即係網上起底欺凌，但係特區政府一定要做嘢，查清查楚呢件事。我見到警方乜嘢行動都冇，呢個劉嘉敏肯定有事，即係 ICU 要咩啦？即係房署要咩啦？係嘛 under 你噶嘛？係嘛？你裏邊有隻老鼠入咗米缸，你唔知嘅咩？邊個係佢 supervisor？ 係嘛？啱唔啱啊？你唔使睇佢做嘢嘅咩？啱啱咁都得啊？即係呢一間智邦成間都出現問題，我話俾你知。你唔好話俾我聽，呢個樂小姐你唔知啊？你唔知道要消防牌啊？你做呢行㗎，大佬，啱啱？呢啲嘢點會唔知啊？嗰個電工嗰個拉得添啦，已經。你冇牌你去鬥呢樣嘢，你仲唔係觸犯消防條例？啱唔啱啊？話你刪咗呢個總掣，害死百鳩幾人啊，大佬！呢個拉唔拉得啊？係咪需要做？即係我唔係警方啊，但係警方係咪最少揾佢翻去協助調查啊？
係嘛？你唔使等9個月之後啦，係嘛？應該。咁我哋應該仲有1日到嘅嚇，咁咧就個聽證會就完㗎啦嚇。咁跟住都有嘢跟進嘅，就係4月底咧，咁啲居民翻去宏福苑跟進之後，即係睇下嗰幾日點啦。咁跟住就要去到今年年底㗎啦，應該嚇。今年年底啊，或者係出年年頭啊，甚至係再耐少少啦，先有個報告㗎啦嚇。咁我哋有嘢就跟進啦嚇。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封面嚟嘅嚇。簡單講句，咁熒光幕呢一位 Uber 嘅香港區總經理，咁鐘先生咧就話，最好就引進3萬個網約車牌。嗱，喺佢嚟講，梗係好事啦。點解？喂，因為而家暫時香港網約車好似得高德同埋佢啫嘛，係嘛？得 Uber 同埋高德啫嘛，啱嘛？咁嘅話，喂，大家15000，我都有排玩啦，係咪先？咦，唔係喎，原來香港有滴滴嘅喎。即係 Uber、高德同埋滴滴喎，有3間嘅喎，係咪先？咁真係要3萬個牌嘅喎，即係唔係講笑，一人1萬啊嘛，係咪先啱啊？好啦，嗱，根據阿鐘生所講咧，政府去上一年啦，即係2025年咧，提出喺立法會裏邊咧，包括司機要年滿21歲，有1年駕駛經驗，做過 due diligence， 車齡唔超過7年。同埋買第三方保險咧，佢話而家嘅 Uber 已經做足晒㗎啦。嗱，當年嘅陳帆啊，運房局局長即係光頭嗰個啊，佢話最初可以發1500個牌，冇用嘅，發1500個牌有乜用啊？黐線㗎，你發1500個牌，佢而家建議3萬個牌。嚇，當然啦，你可能即係由一年裏邊慢慢增加上去，即係話佢哋3間平均一人1萬個牌 ，OK， 一間1萬個牌，好啦，咁有幾多的士牌咧？屌喇媽，原來只係得18163個。嗱，如果真係發3萬個網約車牌咧，的士玩完，肯定玩完，我話俾你知，真係唔係講笑，邊度有得做啊？人哋3萬，你15000，啱唔啱啊？喂，通街都係車，使鬼受你的士氣啊！嗱，而家紅的有15250架，綠的即係新界就2838架，大嶼山嗰啲唔好講啦，75架。我哋望一望咧嗰個的士牌價。去年咧都仲有240幾萬嘅，咁今年咧直接咧就得210萬到嘅啫。咁如果綠的咧，去年係180萬到啦，咁而家已經係150萬嘅。咁如果今年咧佢再發埋咁多牌嘅話咧，我諗好快呢2個咧真係清零㗎啦，應該嚇，咁唔會零嘅，幾廿萬咯嚇，可能100萬都唔到咯。咁大家睇下。2017年啊，呢一個紅的咧個牌價係700萬嘅，綠的都有500幾萬。咁如果你真係供嘅話咧，咁你已經係大 Q 鑊㗎啦，已經係啊，因為你可能你我唔知的士要俾幾多，即係俾幾多呢一個installment first installment 啊，因為我唔知啊，費事查啦。咁但係如果你好似供樓咁咧，你就死啦。因為點解咧？佢而家真係跌咗，哇！跌咗70%幾啊，大佬。係啊，唔係跌咗個首期啊，你差唔多跌咗70%嘅車價，你再供落去點供啊，大佬？係嘛？你揸爛咗你個人啊！喂，你都揸唔到400-500萬翻嚟啦，係嘛？所以如果咁樣開咧，冇得搞，的士即時死亡㗎啦，話俾你知。好啦，咁嗱，而家特朗普呢邊咧就打到即係如火如荼啦，係嘛？咁益咗咧香港呢邊喎。嗱，好快咧，4月11號咧就有個電子展覽啊，喺呢個會展嗰度嚇。呢個咧就唔係今年嘅嚇，未到啊，去年嘅咁已經係好多人㗎啦。今年咧買家登記咧係
激增30%咁多嘅喎。嗱，其實一般嚟講都係咁噶啦。如果你要買電子產品，你飛廠咧，你可以飛中國、韓國、印度、越南、亞洲地方都得。咁但係咧，你咁樣飛法咧，你命都冇噶嘛，啱唔啱啊？咁向來咧，香港就係做呢啲咁嘅展覽啊，環球資源展覽會啊，喺亞博喺亞洲博覽館嘅嚇。咁咧就有4500個亞洲供應商啦，8500個展位嚇。咁有34萬件新產品嘅嚇。咁咧啲人嚟香港去登記去買，好過你飛全世界啦。點飛啊，大佬係嘛？中國、韓國、印度、越南，哇喺飛得嚟你都瓜咗啦。大家可以睇下咧，即係上一年咧真係好多人㗎。嗱，你睇下咧，有鬼佬啊，有成啊咁樣。咁啊，今次係4月11號開幕嚇。咁啊，環球資源香港展一期，咁有消費電子啦、遊戲啦同埋電子產品個零件嘅。咁今次咧係由4月11號至到14號啊，喺呢個亞洲博覽館嘅嚇。咁啊，我哋少不免都要講 AI 啦，係嘛？咁嗱，AI 咧就大軍壓境㗎啦。喺海外咧，我哋講咗好多啦。OK， 好啦，咁喺中國又點咧？係嘛？海外我哋講過好多啦，係嘛？咁喺中國咧，其實個情況咧一樣係好嚴峻嘅。嗱，programmer 咧，根據 Anthropic 個即係老闆啊嚇，咁我唔識讀佢嘅名啊，咁可能佢唔係即係美國人嚟嘅。咁咧就話 programmer 咧，好快會俾 AI 完全取代，只係剩6到12個月命嘅啫。另外一半嘅 white collar 可能未來1到5年係會消失嘅一半嚇。嗱，喺中國嚟講咧，咁啊講幾個例子啊。山東咧有一個 programmer 叫老秦嘅，老秦啊叫做嚇。以前咧佢外包一個 program 咧係1萬蚊人民幣，而家咧只係得5000蚊啫。仲有喎，好多客問佢喎 ，AI 唔使錢就寫到咯喎，咁你點解咁貴咧？係嘛？話你5000喎 ，AI 唔使錢喎，係嘛？另外，北京嘅互聯網大廠嚇咁啊資深 programmer 咁啊施文宇咧就話過去1年嚇公司整體 AI 代碼生成已經超過30%啦。佢話未來3年大約有90%嘅 programmer 係會被淘汰嘅嚇。另外一位小豬今年25歲，2年前喺國內嘅大學中文系畢業，入咗一間廣東嘅 programmer 公司做文員。佢話目前5到6成嘅工作都係 AI 做嘅，剩低嘅只不過係要同人交往先至俾佢做嘅啫。另外一個咧就叫李律啦嚇，咁啊都係做 AI 嘅嚇。咁咧以前佢返工時間咧就5日，而家3日，人工由5000跌到3000。咁咧佢就搬咗去合肥一間月租800蚊嘅房，即係佢喺安徽啦，係嘛？安徽我都去過嚇。咁好簡單啫。另外一個小盧咧就係文科生嚟嘅嚇。咁咧佢話：如果而家你唔識得用 AI 嘅話咧，基本上係唔會有 interview 嘅，即係你一定要識做 AI，一定要識用。如果唔係，根本唔會 interview 你啊嚇。香港呢邊咁咧就跟住個15-5規劃啦，係嘛？咁冇辦法㗎啦，應該冇辦法㗎。咁但係大家要咁諗啦。咁AI 可以幫助做咗好多嘢，但係 AI 亦都會產生第二啲職業。咁但係你做嘅嘢一定係圍繞住個 AI，或者個 AI 搶唔到你嘅嘢。如果你唔係圍繞住個 AI，或者 AI 搶唔到你嘅嘢話咧，咁就即係比較惡搞啦。咁藍領咯，係啊，電工啊，剩嗰啲佢暫時咪搶唔到你咯嚇。佢而家做嗰啲都係啲搬運啊，剩嗰啲嘢啫嘛。譬如你做電工啊、通廁所啊、通坑渠啊嗰啲，咪搶你唔到咯，係嘛？咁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個咧就係喺中國咧裝嗰個龍蝦，
嚇裝嗰個龍蝦程式咧，即係要俾錢嘅喎嚇。咁而家咧就如果你卸載咧，又係要俾錢嘅喎，即係你 uninstall 都係要俾錢嘅喎。咁啊，港聞方面咧，咁啊最後呢個啦嗱，我大約係年半之前買咧嗰個 PS5 啊，PS5，咁我嗰個咧就係冇光碟版嘅，即係完全係即係 download version 嚟嘅，唔係 Steam 版，亦都唔係 PS5 Pro。咁當時我買咧係3000頭到嘅啫，即係差唔多係2024年咗緊啦，應該即係香港。疫情過咗之後咧，2023年全部完晒啦。我大概嗰陣時候買嘅3000零蚊到。好啦，而家咧大家熒光幕睇到啊，主機係逼近6000蚊嘅，逼近6000蚊啊！嗱，呢個咧仲唔係 PS Pro 喎？係啊，唔係 PS Pro 嚟喎。啊，嗱，而家香港咧暫時都未加價。咁光碟版就3780，所以我當時嗰個咧，我係3300度啦，大概係 OK 嘅，因為我冇嗰個碟啊嘛。但係好快咧，應該就會加價，好快就會加價。我哋都講過咧，全部電子產品因為 memory 啊，成嗰啲嘢，全部都會加價嘅嚇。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已經買咗啦嚇。咁如果唔係你而家買咧，應該就會貴噶啦。好啦，咁我哋咧就跳去美國嗰邊啊。咁琴晚咧就美股都升少少嘅，嗱，而家美股今晚應該跌嘅，應該係因為而家咧係跌緊嘅嚇，道奇咧係跌緊400幾點啊，而家係嚇。咁道指咧琴日係升224點啊，咁升勢應該係盡咗啦，應該嚇。咁咧就收46565點嘅。咁納指都升到250點嘅，咁咧就21840點啊。嗱，我哋而家睇翻嗰個油價咧，呢個係最新嘅油價嚟啊嚇。咁咧就仲有103蚊美金一桶嘅。咁個布油咧係比我哋上個星期嘅為貴嘅，即係上個星期今集我哋講係104蚊啦，咁而家係105蚊嘅嚇。嗱，咁特朗普咧就話，即係全國講話咧就話，伊朗戰爭接近完成，咁戰事僅耗32日。咁個問題係你做嚟做乜啊嘛？你耗1個鐘都唔應該，啱啱？係嘛？唔係耗幾多嘅問題。如果真係需要對美國係有益無害嘅，你做一世都唔緊要。但係如果對美國都唔知做乜有害無益嘅，1分鐘都嫌多，啱唔啱啊？係咪咁講啊？係嘛？即係佢話噶嘛，佢嗰個目標係即係令到伊朗冇核武啊嘛，佢由頭到尾都冇核武啊。咁你做嚟做咩咧？啊，仲奇怪一樣嘢，就話未來2至3個禮拜重擊伊朗，送佢哋翻去石器時代。你點解要送佢翻去石器時代咧？佢喺咩時代關你美國咩事咧？係嘛？即係我哋要諗呢個問題喎。佢做緊呢樣嘢，我嚟做咩啫？其實你做呢樣嘢做乜先？點解要等到送佢翻去石器時代你先退兵？點解你唔而家退兵咧？你仲想喺伊朗裏邊攞到啲乜嘢咧？係嘛？即係除咗佢個面之外，我諗唔到任何嘢。咁咧，特朗普咧就話伊朗咧就請求停火，伊朗咧就話從來都冇講過，全部假消息，全部假消息。我哋琴日都講過啦，即係伊朗話從來都冇同美國有任何正式通話，冇，只不過係透過巴基斯坦啫嘛，係嘛？即係又係講假嘅。嗱。伊朗嘅總統嗱，佢唔係最高領導人啊，卡梅內伊嗰個次子先係嚇。嗱，佢講得啱嘅，呢句佢冇錯嘅嚇。究竟呢場戰爭對美國人有咩利益咧？係冇嘅。咁仲帶咗幾千億美金嘅債。嗱，而家美國嘅國債已經去到39萬億啦，係 Powell 琴日講嘅。
即係話短短2年之間咧，特朗普已經將美國國債增加咗2萬億啦。第一，你屠殺無辜兒童，我哋都講咗啦，琴日嗰個160幾個小學生。第二，摧毀癌症治療設施。吹開要將一個國家炸回石器時代，有乜嘢其他目的呢？對美國人民有咩好呢？今次我哋都講過晒啦，美國起碼要付出幾千億嘅美金啊，最起碼。咁你做呢啲嘢做咩呢？啱啱佢又冇打到你，係咪？好啦，如果你將佢即係炸翻去石器時代咧，咁伊朗咧就已經講咗啦。嗱，佢話佢會將以下嘅美國科技巨頭喺中東所有呢啲設施作為打擊對象。嗱，你冇需要懷疑佢，因為 Amazon 嗰個已經俾佢炸咗啦。冇需要懷疑佢。嗱，呢一啲咧全部都係有份幫助美軍嘅。好啦。邊啲科技巨頭嘅設施咧 ？NVIDIA、蘋果、微軟、Google、Cisco、惠普、Intel、Oracle、IBM、Dell、Palantir、Tesla， 每一個 data center 可能都係幾百億美金嘅，唔平㗎。嗰啲 data center 係最新起嘅。佢如果18個同你炸晒佢嘅話咧，你損失係過萬億美金嘅嗰度，睇下邊個死嚇。咁霍爾木茲海峽咧，基本上一定會開，只不過係唔開俾美國啫。嗱，你搞清楚，佢只不過係唔開俾美國啫。對其他嘅，對我哋中國冇問題啊，歐盟都未必有問題，你唔幫美國就得啦，係嘛？美國同埋伊朗咧，已經令到全球央行咧拋售咗820億美金嘅美債啦。土耳其、印度、泰國主要沽貨嘅，出口國亦都沽貨，好多都沽貨。咁所以咧，之前嗰個美債咧係跳到去4厘4幾嘅，其實係。咁本來琴日就緩和啲啦，咁可能而家啲人又再沽噶啦嚇。咁其實大家睇到呢個 OpenAI 咧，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嘅。嗱，OpenAI 咧，佢嗰個有幾億美金啊，嗰啲即係二手市場啊，去買佢啲債啊，成嗰啲咧。咁本來啲股份咧好吃香嘅，個個都買嘅。好啦，但係突然之間咧，喺二手市場上面咧已經冇人買啦。本來咧就全部去搶嘅，因為一定有錢還啊嘛。好啦，而家係點咧？就比較捧呢個 Anthropic， 因為 OpenAI 咧下半年咧係會集資個市值係8520億嘅 ，Anthropic 咧就3800億。第一，投資者認為 Anthropic 會追上去。第二，主要原因就係而家打仗加埋你個關稅，因為個關稅美國唔係同人哋做少咗生意咯，做少咗生意係傷害雙方面，唔會傷害單方面嘅。我同你做生意，如果得你賺我唔賺，我唔會做嘅。做生意一定係雙方面得益先至會做嘅。所以即係我哋都講咗啦，如果 OpenAI 集資得少，或者係上市有問題嘅話咧，美國政府都好大鑊，因為美國政府咧都投資咗落 OpenAI 度。佢有事 Anthropic 都有事嘅咋，即係唔會佢有事 Anthropic 冇事，冇可能嘅。所以佢而家越搞咁多嘢咧，又搞啲關稅啊，又搞打仗啊，成嘅話，其實對個金融市場集資嘅氣氛係好差嘅。咁 Nike 就唔使講啦，係啊 ，Nike 啊真係好差預計中國市場本季收入跌20%咁Nike 真係比較做得差，係啊。咁喺中國嚟講有好多安踏啊、成嗰啲啊，可以即係做個代替啦，係嘛？或者鞋啊、成啊嗰啲咁即係 Nike 好彩我哋冇買，真係呢
幾年咧 Nike 都做得好差，係啊，佢唔係淨係喺中國嗰度差，佢而家連喺美國本土嗰度都做得唔好。最尾啦，咁我哋講埋阿巴菲特咧，咁今集就完啦。嗱，簡單講句，咁咧就巴菲特咧就揸住3500幾億嘅現金啊，咁佢已經退咗落嚟㗎啦。不過佢話佢每日都返工。好啦，個問題出現喺邊度咧？就話佢咁講啦嚇，咁咧佢就話佢接手巴郡以來，市場最少有3次下跌超過50%。而家嘅情況唔值得太興奮。巴菲特係啱嘅，點解呢？簡單講句，如果係雷曼啊，我諗我哋個鑽石狗組合咧，第一個禮拜已經負咗㗎啦。我哋而家仲係正喎，今年仲有錢賺喎，係嘛？所以佢係啱嘅嚇。雷曼唔止跌超過50%，雷曼跌咗差唔多70%啊！嗰陣時係好啦，咁但係個問題咧就話，你長期揸住咁多現金，而你唔去投資嘅話咧，嗱，你話1年年半都冇問題啊，咁而家仲過多幾個月咧就3年㗎咯，已經係咁嘅話咧，你係會好跑輸喎。所以啲人咧唔明白點解內地嗰啲人要嚟香港買樓啊，成佢哋唔明白㗎嚇，佢冇錢，即係佢冇錢買樓咧，佢如果佢冇錢買樓咧，佢永遠樓價升樓價跌，佢都係冇錢買嘅。咁啊7個字嘅啫，憎人富貴厭人窮，就係咁簡單講完。你揸住5000萬，唔好講多，我就係當你揸住5000萬港紙，你一定會投資。點解？好簡單，如果你今年唔投資嘅話，你知唔知你會冇咗幾多購買力啊？唔好講多，只需要你跌4% 咋，唔好多。你通脹食咗你4% 啦，5000萬，你嘅購買力已經冇咗200萬㗎啦。你計下，所以點解內地嗰啲人佢要嚟香港買樓咪咁解咯？因為買樓，喂，我起碼有3厘幾息收先，啱唔啱？樓價升最好，樓價唔升嘅，喂，我都有3-4厘租金收啊嘛，係嘛？喂，你揸住啲現金。好老實講句，國內嘅一定唔會喺國內買，因為國內樓價仲跌緊噶嘛，係嘛？個問題喺呢度啫嘛。喂，你真係走入去做定期啊？係嘛？咁你冇可能年年都做定期噶嘛？喂，你年年都做定期，咁你同人哋個回報係爭咗好遠噶嘛？即係我哋都講過啦。喂，我哋有個讀者已經升咗15% 啦，係嘛？係唔同噶嘛？喂，升15%。同你得嗰幾個 percent 係兩件事嚟噶嘛？你話1年半載冇問題，咁5年咧，哇！如果5000萬爭10%就500萬咯喎，5年就2500萬咯喎，係嘛？所以個問題就係點解嗰啲人佢點樣都話唔買樓，佢都冇錢，佢點買樓啫？有錢嘅人一定會投資嘅，冇可能長期揸啲定期啊，成嗰啲冇可能嘅事嚟嘅，呢個係就係咁解咯。好簡單啫嘛，係嘛？即係7個字，憎人富貴厭人窮，講完係嘛？所以一陣間我哋睇下股價知啊，其實嗱，佢話蘋果賺咗1000億，但係賣早咗冇問題，因為佢賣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增持嘅時候，但係跟住我先知係巴菲特沽緊嘅。咁簡單講句，佢當然係賣早咗啦，係嘛？好肯定係賣早咗㗎啦。佢同時有警告金融體系脆弱性上升。嗱，咩意思咧？咁簡單講句就係話，你問我美國嘅銀行體系有冇咩問題咧？其實就冇乜問題嘅。但係最大問題咧就係話，銀行同非銀行之間嘅聯繫日益緊密啊！而家嗰個 AI 咧係吸走咗好多錢嘅。好啦，如果呢個 AI 佢冇辦法帶到個現金流入嚟嘅話咧，係好大問題。如果大家記得嘅話，我喺收費版都講過嘅。2000年美國科網股嘅時候，哇！啲錢不斷流入去嗰啲 eBay 啊，流入去嗰啲 Google 啊、美國在線啊嗰啲。好啦，但係個問題係咩？未有盈利啊嘛。幾時開始有重大盈利翻嚟啊？
就係蘋果出現咗之後，加埋有個 Apps 出嚟，咁咧就吸走咗大量廣告。嗰陣時係點啊？嗰陣時咧啲錢咧就真正入去嗰個行業裏邊啦。所以而家 AI 出現咗，大約係年半到啦，恐防都仲要成3年幾時間咧，你先會見到一個好大嘅盈利出現。但係佢係冇錯嘅，因為點解咧？好多錢借咗出去，但係未有盈利翻嚟啊嘛，係嘛？咁巴菲特當然咁講啦，喂，如果火燭嘅時候，咁啊搶先去到門口，梗係最有利啦，係嘛？即係佢係為佢自己揸住幾千億美金辯護嘅，但係你冇可能長期揸住幾千億美金噶嘛？啱唔啱啊？你嗰個現金嚟喎，或者買啲美國國債，你買啲美國國債，而家都係4厘幾啦。如果好長嘅，可能3厘幾啦，係嘛？咁嘅話，你同10幾20% 一年係冇得比嘅喎，呢個。所以結果係點咧？結果咧就係隨便講啦，你當 SPY 咧，我哋唔好講 VOO 嗰啲啊，嗱嗰啲係同個科技有關，更加勁嚇。過一年 SPY 升咗16%，但係過一年巴郡係跌咗11%嘅，即係頭搭尾冇咗27%。我相信 Charlie 如果仲在生唔會咁做。Charlie 如果仲在生係唔會咁做，冇可能咁樣等嘅。冇可能嘅事嘅，哇！大佬你揸住幾千億，淨係買美國國債啊，係嘛？咁你3、4年你咪見到跌到咁咯。其實因為嗰啲錢會 deflate 噶嘛，嚇嗰啲錢會貶值噶嘛，係嘛？你睇下，你睇到㗎，頭搭尾爭咗27%，咁嗰啲股東梗係走頭啦，大佬。喂，大佬你一年20幾個%，幾年就爭咗100% 㗎咯喎，係嘛？即係話。如果人哋買第啲嘅，幾年可能升值50%喎，但係你倒跌20幾個%喎，佢而家唔係淨係呢一年啊，幾年都係咁噶啦，已經係嘛？即係我相信 Charlie 再生唔會係咁。好啦，咁啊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而家係下晝嘅2點鐘啊，恆指係跌緊382點啊，咁就而家係24,909點，成交係1537億。好啦，咁啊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咁啊鑽石狗組合咧就上翻去372%啊。咁啊呢啲咁樣嘅跌幅咧，根本我都眉頭都唔皺一皺啊，真係唔係講笑。係啊，如果當時雷曼啊，即係我經歷過幾個股災啦，係嘛？97年嗰個啦，跟住科網股嗰啲唔算好多嘅嚇，沙士啦。跟住雷曼啦嗰啲，坦白講句，每一個都比呢個勁得多。如果係雷曼啊，我話俾你聽，第一個禮拜咋，今年已經完全冇升幅㗎啦，而家都仲有6%，你諗下係嘛？美銀35萬美金投資倉，咁咧就178%嘅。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我哋嘅網誌 YouTube 投資筆記4月份嘅收費版啦，咁大家有興趣可以訂閱。投資美股提早退休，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訂閱今個月嘅。我哋兩類型嘅節目，咁免費嘅就大家而家聽緊嘅香港財經 R 啦、美股財經 R 啦，同埋我哋嘅網誌。收費嘅得2項嘅啫 ，YouTube 投資筆記同埋投資美股提早退休。我哋兩類型節目嘅收費，咁我就唔重複啦。大家睇翻熒光幕，咁其他嘅資料咧，咁片頭 show 過咧，我就唔重複啦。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可以喺 YouTube 下邊留言得，打電郵俾我 hongkongfinancial@gmail.com 都得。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咁聽日嘅地產小專家咧就係預錄嘅。咁喺呢度祝大家假期愉快先。咁我哋做埋呢一個聽日嘅地產小專家咧，就要下個禮拜3先至再出免費節目啦，好冇？拜拜。